Hello，大家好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老人家啦。今次咧就係繼續嚟第5集啊。係啦，一日出5條片啦，係啦，因都係同為我一齊啊！係啦，因為佢呢個係終身課片，有可能中途佢會退出嘅。喂，謝啦。但係個衰係我係喎，你個衰係你喎，你個衰。喎。喂，繼續探險。喂，冇嘢食添，冇嘢食添。我有好，喂，你拎咗我啲羊肉我冇拎咗啲羊肉喎。我有5嚿羊肉喎。 5嚿羊肉都冇攞你啲羊肉。我就係食我啲豬肉啫嘛。我偷羊肉炒，我冇嘢食我咁講。我施捨嚿腐肉俾你啊！我話你。講笑啫，嗱，攞喂，啦！媽媽。耶！我覺得住醒，行到呢邊小心啲喎呢度。邊度？你望下嗰邊。邊度？哦，見到啦，我抌翻個泥落去先。落嚟啊！唔該。喂， sorry。打我！我。喂，可唔可以臨場合啲火把啊你？喂，爭啲打落熔岩度啊你！死咗佢。你先我封咗就熔岩先。係。唔使封都得嘅。封啦，費事一陣。喂，放唔到。你封咗先啦。你繼續揾霧啊！喂，着火啊！你着緊啊？唔係，佢着緊。你擺咩啊？泥定石啊？俾啲泥我啊你！我着緊嘢。快啲啊！俾啲泥我啊！你喺邊啊？我冇火把啦。我焗緊。焗緊煤，你有冇木喺手？有，不過全部轉晒木條。點木條啱？有冇煤啊你？焗緊。掉啲出嚟。咩叫掉啲出嚟？掉出嚟啊喂！我掘緊啦。我哋個自己掘。得。你自己掘啦，我就先我喺度做探索啦。你封咗啲熔岩佢啊！聽咗吱吱聲。係咯。咩事？哇！好多鐵啊呢度。係啊，熔岩附近通常都有好多礦物㗎。我哋不如留翻幾嚿熔岩嚟照明啊！好啊。等先等我。哇！流出嚟，大鑊！做咩啊？咩流出嚟啊？等先，記得呢度有啲嘢先。記得呢度有啲嘢先。過嚟幫我手啊！咩事？我燒死啊！快嚟！我呢度執翻啲嘢。好似瀨嘢，唔好燒死！搬翻，死咗。哦。你喺邊啊？我而家喺你隔離啫嘛嘛。你喺邊啊？我落嚟揾你。唔好留翻幾格啦，你等先。見到你啦。我封咗佢先啦，直情封咗佢啦喂。我點落嚟啊？喺邊個落嚟？喂！我又俾車仔，仲有 creeper，仲有 zombie。抵死！會啱啲咩咧？啱啲合成台咧？喺入口嗰邊好似，嗰陣時有2次我搞錯。抵死食雞髀！喂，嗰個喺邊啊？你揾下啦。唔見咗喎！你揾下啦。唔見咗喎！你再揾下啦。唔見咗喎真係。哦，唔見咗。咦？真係唔見咗。係咪炸爆咗？哦，炸爆！你合得過？我冇木啊。你有嘅，我知乜都冇啊你有嘅。我見到啦。喺邊啊？你跟住我指標下。你個名牌邊？名牌。喺邊啊？啊，見到啦！你搞咗和平啊而家？冇啊！係講翻和平，我已經冇嘢食，要搞下和平先。What the？啊！我想坐落地啊！哦！我隻腳啊！死啦！你在哪裡？我在遙望月亮之上。我已經寫咗第2次啦。黑仔啊！黑地獄黑仔王，喂！只有你死！喂！妖，唔好再殺係你真係啦！唔殺你低 B， 我又要再行過啊！好攰啊！行一次過啦，好嘥我哋好收你啲精力嘅。你明唔明白？唔明白。
你究竟知唔知啊？唔知。我有個入口去咗邊啊？個入口俾佢整唔見埋喎。唔笑啊！你過嚟教訓你，我揾到啦。嗱，冇打我啊！唔打你打邊個啊？打你自己。我個入口唔見咗，落唔到去啊！點解？你知我哋重組翻啲嘢先，箱裏邊啲嘢唔好搞啊！我每人一個，裏邊好多嘢㗎。每人一把劍啊，好似一把。嚟我拎晒佢啦。唔係每人呢幾嚿咯。我俾把好劍你，我攞兩把爛劍。我有一把劍，我有一把劍。咁俾多把你先，每人兩把啦。跟住狗就而家臨場合啦。我留翻28個咩俾你喎？28個咩啊？火把。OK。跟住木我拎晒。木你拎晒，泥都俾啲我，因為我都要啲。泥我俾晒2嚿你。跟住啲石頭你攞咪？石頭我攞晒，因為我可能要掘好多嘢咯。咁跟住繩啊我攞。嘢食嘢食我唔要。雞蛋就先，雞蛋冇嘢嘅。跟住入邊嗰啲你攞晒喎。你有冇豬扒？豬扒冇啊。你攞埋箱入邊嗰嚿。跟住啲煤就自己帶定先啦，自己帶定先。就啲火把你仲有木噶嘛？你自己合啦。跟住斧頭放喺度，鏟其他放喺度啦。你攞啲咩啊？個泥係你啊！入邊啲泥係你啊！夠啦啲泥，我有27嚿啦。喂，開唔到聲，開。我去先啊！你唔使泥咩？我有啊。OK，咁得。OK，跟住係多人膽。合翻個咩先？合翻。我教緊和平。喂，有冇木嚟？有。幫我合啲木條啊！唔該。我試下9個月，我等9個。燒啲鐵先啦。你合個用爐啊？不如你有冇石頭啊？有大把。幾分鐘而家？7分鐘。係。咋？係跟住啲鐵喺邊啊？啲鐵。喺呢度。你擺我擺煤先。喂，用煤波啦！我有煤波啊。唔使煤波，唔好擺煤波。擺咗啦。拎可以攞翻出嚟噶嘛？拎唔翻出嚟。拎唔翻出嚟。啲鐵係我㗎，我掘嘅。咁我都去掘鐵啦。鐵嗰啲你擺入我呢度。跟住俾3嚿鐵我先，因為合鐵鎬。係喎。每人3嚿。有啲鐵我唔要鐵鎬啊，用石鎬先啦。鐵不如你一人合一個鐵，你一個合鐵鎬，跟住嗰啲紅色嗰啲全部都係你掘咁咪得咯。係咯，跟住見到鑽石都有掘。不過我你屋企偷。最衰冇話 achievement。我要合翻個頭盔衫褲啊。等先。合唔合對鞋好咧？我已經有鞋嘅，唔使。哇！呢度好大空地，其實可以做屋企喎呢度。唔得。呢度好大空地，你自己睇下。我哋已經做咗間屋啦，所以算啦。求其啦。我要合翻條，我要合翻件衫啊！件衫你最衰唔可以用石頭合啦。你即係原石啊！你即係唔係鵝卵石合？將啲樹就多啦。我呢度我而家唔靚咯。我有啲鐵衫啊，好開心！快啲俾翻3嚿鐵我啦！俾3嚿鐵我要翻去放喺箱度。冇鐵啊！而家零鐵啊！哇！你就好啦。你攞哦！你掘啲鐵啊！你掘啲鐵真係擺喺度。俾翻鐵，喂！有冇鐵啊？我嗰個爭你擺鐵礦落去啊！冇鐵礦。嚇你唔係你唔係有掘鐵㗎嘛？我放晒落去啊啲鐵。OK，咁佢邊嗰啲鐵係我啊？喂，我攞3嚿啊可以。得我攞咗，你喺個箱度啊。OK。你擺翻鐵落去俾我啊。OK。耶。我係鐵。得咁。我要掘啲鐵先。點解好似差唔到電咁嘅？差到啦。我把心啦下，你我把卡之中買咧。OK， 有鐵鎬就方便好多，跟住而家我就要掘
你用翻平時嗰掘石，你用石膏算喎。OK。我繼續行落去，因為有熔岩就應該係有鑽石嘅地方。咁我哋有鐵，我掘鐵先。Yes， 合對鞋先。1嚿、2嚿、3嚿。哎呀！5嚿、6嚿、7嚿。哇！我而家個裝備好充足啊！我淨係得對皮鞋啫，皮鞋。你而家冇鐵喺身啊？有7嚿。鐵礦定鐵啊？鐵礦。俾我啊！等先。我幫你整個鐵靴之類嘅嘢。我落嚟揾你，等埋我。唔使啦，過嚟揾你。我到啦。我焗啲煤先。煤你掘啦，我嗰邊淡水下。我暫時搞冇塊啊。火把有26。我哋喺呢邊你要行晒，啊有鐵啊，正啊！我應該合咗個鐵裝先啊。嚇你就好啦，我淨係得對皮鞋。你對皮鞋。下次拉埋你對皮鞋，幾好。哎呀冇路喎呢度。冇路喎呢度。路係自己開發出嚟。你叫路，你叫路。你就好啦，差唔多就嚟成套鐵裝啦。得啦，我幫你。個熔爐喺邊啊？打開啊！你行上。呢度有跳，我覺得快啲。喂，頂。你跟我過嚟啊！你就好啦，你就好啦。唉，你做人又唔做呢啲啫，喺度咧，我呀跳唔上去，都係你。你屎大大，一定係。呢行過龍添。你的撇撇太大啦。撇撇。我攞嚟燒先。跟住呢啲鐵都係我嘅。3得啦，我俾晒你啊。嗰10嚿我嘅。跟住。你不如一個頭盔，跟住。一件衫，一條褲咯。一條褲。我哋交換着都得㗎。等我執一執啲嘢先，劍，跟住鎬，跟住泥。咁貴好貴啊！跟住膠啦，梗係。我哋冇嘢食喎。等先，俾多個，我有。睇下呢邊行晒，我哋去翻你啱先，我揀翻個怪先。等先，我合對鞋係嘛？我合頭盔同合條褲。頭盔有幾威，有大頭盔。不如我哋上翻你啱先跌咗落嚟嘅。你上，我喺度整翻啲。但係嗰度未開發，不如一齊上就得。你先，等我燒多嚿鐵先，燒多嚿鐵先。你有整翻鐵俾我。你有整翻一嚿鐵啊？我想學把鐵劍啊！你使唔使鐵劍啊？你？我揸嚿鐵合到個鐵稿，我而家有2嚿鐵嗰隻。俾我熔爐嗰度仲有3嚿鐵。你俾1嚿我得。等先，俾啲木我。木你冇啊？木啊冇啦。你攞啊，箱入邊。箱度。OK。呢3嚿我可。呢3嚿。跟住就。我合個鐵稿。鐵稿好咧？鐵稿。合鐵劍啊！我合鐵劍，你係鐵鎬，跟住。我都合到鐵劍，我合到鐵劍。咁每人合把鐵劍啦 ，OK。仲有冇裏邊啊？裏邊仲有冇啲咩啊？仲有冇鐵啊你？我冇啦。OK，咁上去啦，好。真係要把鐵劍先。睇先，我放低啲重要物品。啲煤全部攬晒上身先咯。係喎，我放翻。啲石啊，劍嘢石，斧頭。我俾啲原木你喺個箱入邊攞啊。OK，啲絲唔使啦，跟住腐肉唔使，泥攞埋啦，跟住攞到8嚿，我嘅其他唔要啊隻手。你攞埋鋤頭啊你。鋤頭唔使攞，就一齊攞得咯。你一陣，我哋啱啱掂上去㗎。係啊，我整咗條路，我整。我整咗啦。喺邊啊？喺邊？你上面嗰。哦，呢度。咦？喂，你跳唔上？喂。呢邊好似冇路喎。有煤。有煤你都唔掘，你有鐵劍㗎嘛死蠢。幾打嘅？
我見到個蜘蛛，哇！有冇蜘蛛眼啊？有啊。點解冇啊？有火把嚇親我。最衰呢個 Minecraft 咧，仲未更新到有2隻手，如果咪可以攞盾。更新咗然之後冇盾。